當然咧做頭飾咧係有歷史嘅，因為有粵劇嘅咧就有頭飾㗎啦，所以咧一直遺傳到而家，越做越靚啦。以前嗰啲唔係咁樣嘅，以前嗰啲好肉酸嘅，但係我哋而家先進嘅咧又覺得好靚咯，即係起碼都或者我哋落施華石啊，咪靚咯，閃到不得了咯。現代嚟講嘅咧做粵劇，即係梗係要將自己咧裝身到靚一靚為止㗎啦，先至有觀眾睇嘅。後生時啊，就香港咧有嗰啲劇團噶嘛，因為唔使錢遊樂場啊嘛，響啟德啊、荔園嗰度去睇嗰啲噶嘛。嗰陣時我哋都未結婚噶嘛，一放工就走去睇嘅啦嘛，所以咪迷咗呢樣嘢咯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冇條件啊嘛。嗰陣時你知嗰個年代咧，香港啲人咧個個都掛住揾錢噶嘛，即係呢樣嘢就其次嘅。所以咪一到我哋結咗婚啦，湊大小朋友啊，湊埋啲孫啊，咁我哋咪可以獨立去學呢樣嘢咯，就一直做到而家咯，即係冇乜靈感嘅，我又唔識畫畫嘅，啊，中意就做，即係喺我個腦度。我以前睇過大戲啦，跟住學過啦，自己中意咪做邊樣咯。我喜歡做呢樣就做呢樣咁樣咯，即係冇乜嘢話實際有呢樣嘢喺度咁樣咯。每一穿珠仔啊、整線啊，乜都係自己一手一腳做嘅。即係嗰啲線咧，因為咧呢啲線咧係軟線嚟嘅，全部啊係要自己咧，佢入邊仲有條芯嘅，拆嗰條芯出嚟，穿條鐵線入去嘅。咁啊，穿條鐵線入去咧，你咪自己咬花咯，整鳳啊就做個鳳，整花就做花咁樣咯。好似做一個鳳冠咧，起碼都做半個月㗎。我呢個咧就做10日8日到啦，呢個就。因為呢個好複雜，太多嘢做，即係傳統嗰啲就係、即係以我哋而家嘅眼光嚟睇啊，梗係唔好睇。但係以前冇噶嘛，淨係珠仔、絨球。我而家冚唪唥，我哋用嗰啲線咧就好靚嘅。而家最新出嗰啲線都仲好靚㗎，有顏色同埋有閃嘅度，即係唔同以前係用呢啲金銀線。金銀線咧只係金銀，就冇顏色。而家出嗰啲咧乜嘢色都有㗎啦，七彩嘅。即係做一場戲咧，做幾個鐘啊嘛！你唔盡量咧減輕佢嘅咧，就好辛苦嘅，好重嘅。即係通常做頭飾嘅咧，男嗰啲就係用紙皮，女嗰啲咧用線，用鐵線支撐佢。咁我哋咪盡量減啲紙，即係自己諗咗嗰個重量 OK，咁咪盡量同佢做到輕啲。鐵線平時咧人哋用22號，我而家用24號，就輕咗好多。通常去學嗰啲人都係中意做大戲嘅，中意睇大戲嘅，即係唔會話貿然一個咁去學㗎。我響康文署嗰度教，即係沙田嗰度咧，館長話我咧，如果一掛咗我個名出去咧，多數爆晒棚，跟住咧就要打電話問我可唔可以教多幾個，可以唔可以咁樣話？我話我一個人我冇人幫我嘅噃，咁樣話我盡量教幾多就幾多咯，咁樣話。咁去佢哋葫蘆嗰度又係好爆棚嘅，一做咧就冚唪唥好多人報名咯，就一直做到而家咁樣，想發揚光大啊嘛，發揚光大。